有啲嘢嘅呢架車係。係啊，喺 quality 嘅追求上係多啲嘅。我哋頭先都睇到成本上有啲嘢望落去真係抌本啲嘅。我頭先反覆咁樣試咗好多個組合，我哋而家呢個組合啊，真係影低佢。其實我發現一樣嘢，呢架車佢真係設計嘅時候第一筆畫落去咧，都係同傳統國產車嗰個理念有少少唔一樣。所以如果唔係 budget buyer，其實你褪一褪多幾萬蚊出嚟咧，係啊，個海闊天空你得到嘅嘢咧，真係唔成正比喎，可能多咗好多嘢。係喎。今時今日中型電動 SUV 嘅選擇多到不得了，唔少我哋嘅觀眾咧仲處於睇定啲嘅階段啦。可能佢哋都想等埋今日試嘅呢部 Zeekr 7X。以建立品牌形象嚟講咧，之前兩部 Zeekr X 同埋009睇銷量同埋口碑，似乎都俾到信心大家啊！呢個品牌啲車係有啲質素嘅喎，難怪 7X 都會多人期待啦。代理就引入咗細電後驅、大電後驅同埋今次試嘅頂級版大電4驅3個 model， 一換一價錢就由269900去到369900，上次副標唔同 budget 嘅買家。嗱，睇規格 Zeekr 7X 嘅牌面咧，又真係幾有吸引力嘅，唔知可唔可以喺呢個咁激鬥嘅市場突圍而出呢？嗱，之所以話電動中型 SUV 係好受歡迎嘅市場咧，其實主要都係由 market driven 嘅用家中意呢一類型嘅車，所以咧車廠就會推出好多呢啲車款啦。咁 Zeekr 正正就喺呢個 segment 入邊啦，4.7米嘅車長，2.9米闊嘅 wheelbase， 呢種 size 嘅 SUV 咧上落幾方便啦，亦都有唔錯嘅空間，揸上嚟亦都唔會覺得好大部，泊車啊、掉頭嗰啲覺得麻煩嘅。咁我哋首先不如睇下個後座先啦。咁我哋今日試嘅頂級版 All-Wheel Drive Platinum 咧，係有埋電動感應式車門嘅，即係如果有人嘅話，佢會停一停，等你個人行開先再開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入去睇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打開呢個電簾先，因為呢部車有一個非常大嘅玻璃天幕嘅，咁啊透光非常好啦，所以令到成架車個視野都非常唔錯。咁頂級版咧已經全車包晒 Nappa 皮㗎啦，所以摸上去咧，相當舒服㗎，亦都有啲彈性嘅添。而家其實中級個版本咧，因為 Early Bird 都會送埋 Nappa 皮嘅。咁睇翻廠嘅資料咧，其實呢一個後座空間咧，喺同級車入邊都算係最大啦。因為由前座椅背去到後座椅背呢度咧，其實超過1.2米啦。而由座墊一路上到頭頂嘅 headroom 咧，都 over 1米嘅。坐落去的確係相當闊落嘅。咁同埋設備上亦都非常唔錯啦。除咗 Nappa 皮咧，有手枕啦，裡面亦都會有2個充電口俾你用嘅。冷氣唔喺呢度，喺個 B 柱上邊。後座嘅冷氣咧，兩邊都係 B 柱，而呢個前座凳底咧，其實都係會有風透出嚟嘅。咁由於個出風口咧就唔喺馬鞍位呢度嘅，咁所以呢度變咗一個咧少少嘅暗格，你可以擺啲濕碎嘢啦。而呢張凳咧，其實係可以電動移動呢個椅背角度嘅，咁我可以坐直啲啦，亦都可以坐斜啲嘅。全部都係電動控制㗎啦，個高級感就喺呢度咯，好過手動啊嘛。另一樣嘢咧，就我發現咧，呢度有一個開關嘅，其實咧佢係一個電窗簾嚟嘅。咁當你閂咗門、閂咗窗之後咧，再撳多一下個閂窗掣，就會自動打開呢個側窗簾㗎啦。同埋左手邊呢一個座位咧，門邊係多2粒掣嘅，就係攞嚟移動我前面呢張凳啦。咁如果我想要多啲 leg room 咧，就可以將佢一直褪，咁好舒服啦。咁尾箱方面咧都係一個幾 decent 嘅 size 嚟嘅，就咁咧有616升啦。當你冚低埋個後座咧，可以去到1978升嘅。咁而佢入邊咧仲會有一啲下格係可以收埋嘢嘅，例如呢度有一個比較深啲嘅兜啦，前少少咧都有一個間隔可以俾你擺其他嘢嘅。同埋你側邊會揾到2個掣嘅，就係攞嚟升降嘅氣壓避震。當你要攞嘢唔想搬咁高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撳一撳，將成架車降到最低最低。咁當你搬抬擺啲嘢嘅時候咧，就會方便啲啦。咁喺車廂嘅質感上邊咧，呢架 7X 都算係同級車之中數一數二咁好噶啦。其實基本上你睇唔到啲咩破綻嘅，佢大部分嘅位咧都係包咗唔同嘅物料落去嘅。真正你望到冇修飾過嘅膠件咧，其實冇乜嘅啫，可能就係太柱呢個位嘅啫。咁其他地方咧，我就比較中意呢一種物料嘅，一種好似磨砂質咁，但係又摸落去好軟身嘅物料啦。然後咧，佢就會少量咁樣用咗一啲 metallic 質感嘅飾件啦。呢啲睇落去咧都係幾靚仔嘅。同埋中間呢個手飾箱位置，佢就左右都開得㗎，好似啲 Lexus 咁樣。
咁當然成個車廂嘅焦點好多時候都會擺咗喺中控個 mon 度啦。呢一個係16寸嘅 mon，咁比起大部分嘅 competitor 咧，佢都係比較大啲嘅。同埋佢入邊咧係用咗呢個8295 Snapdragon 嘅晶片啦，咁所以成個運算速度咧係好流暢啊！你見到我捽呢架車咧，追住我嘅手嚟轉嘅。咁入邊已經內置咗 Apple CarPlay 啦，而絕大部分嘅功能咧都喺入邊可以校到噶啦。其中一個我幾欣賞嘅地方咧就係佢唔係淨係用個 mon， 佢都會加翻幾粒實體掣俾你用嘅喺下邊呢一排。咁包括打開手物箱啦，然後另一個咧應該就係自定功能嘅。而家我哋就 set 咗係校呢個冷氣循環啦。隔離係音量掣啊、開尾門啊、轉駕駛模式，有翻呢一堆最常用嘅實體掣喺度咧，就比起你全程一路揸車一路讀咧，其實係會方便啲嘅。好多時我哋睇一架車個內籠靚唔靚啊、好唔好啊，都係睇幾方面嘅，包括佢嘅用料啦、做工啦同埋 design 啦。以用料同埋做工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都拍得住我哋之前試嗰架009嘅，好多嘢我哋睇落去都揾唔到破綻啊，做得幾靚仔嘅。另外咧就係 design 啦，咁 design 就真係好見仁見智嘅。但係呢一部我覺得整體嚟講咧，行一個平實得嚟但係比較酷嘅感覺，就唔會搞好多奇怪嘅花樣。所有嘢睇落去都係順眼啦、就手啦，可以做到呢一點咧，我覺得已經對大部分嘅人嚟講咧係會滿意㗎啦。呢部 7X Platinum 都仲有好多其他設備嘅，包括用咗 Seeker Sound Pro 21喇叭音響系統，可以揀唔同嘅音場效果，連司機頭枕入邊都有單元喎。導航可以配合前面嘅36寸 AR Head-Up Display 一齊用，泊車亦都有360鏡頭幫手，可以睇晒四周唔同嘅 angle。而前面兩張凳咧都有14個方位調校，連大髀位置都喐得嘅。當然仲有通風加埋按摩功能啦。車入面嘅氣氛燈可以隨意揀顏色同埋效果，亦都可以用 V2L 對外供電。至於 7X 嘅智能輔助駕駛系統咧，就用咗12個鏡頭加一套雷達嘅組合，智能巡航、線道追蹤、盲點提示、自動緊急剎車等等都有齊㗎啦，亦都有埋自動泊車輔助功能添。龍 Sir 呢個中型電動 SUV 嘅 segment 真係試咗好多款啊，太多選擇啦！而家其實咧，我哋都發現有唔同定位嘅車喺當中嘅，雖然好多都係國產啊，但係有啲就做到好平，睇食夾大件；有啲咧就會抌本多啲嘅，價錢佢未必係最平，但係佢喺製作成本上邊咧就會付出多啲。我覺得呢部係屬於後者嚟。冇錯啦，鬥平真係冇乜意思，因為鬥平已經有一大堆player 喺度鬥緊。呢一架咧明顯地就係唔係同你鬥平咁樣玩，佢係有啲嘢嘅，呢架車係。係啊，喺 quality 嘅追求上係多啲嘅。我哋頭先都睇到成本上有啲嘢望落去真係抌本啲嘅。咁佢當然唔係話，喂，我整張靚啲嘅凳啊，整個更加大啲嘅冰箱俾你，跟住賣貴啲。係啊，唔係咁樣啦。另一個層次。但係嗰啲嘢已經係叫唔到咩價錢，冇吸引力嘅啦。你見到佢做嘅車咧，其實佢係有一啲諗法咁樣去做嘅，即係唔係人云亦云跟住做。首先佢唔介意我車係賣貴啲嘅啦嚇，咁但係賣貴咗，我俾啲咩嘢你咧？有啲嘢可以教，即係譬如加速力啦、回收啦、轉向模式啦、懸掛個軟硬啦，係冇錯。如果你齋睇，我呢架車係貴㗎啦，梗係啦，因為我有鋁合金搖臂啊，因為我又有氣膽啊，成固然啦，你有咗呢啲嘢，咁啊梗係貴啲啦。但係除咗呢啲嘢之外咧，好明顯你見到以上我哋講嗰樣嘢咧係有得教。而且教出嚟嗰個效果咧係非常之明顯，好似變咗第二架車咁樣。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咧就係可以令到個車 set 到係同一般嘅國產車一樣咁去取悅國內嘅用家嘅。但係亦都可以 set 到咧，可以取悅到外國嘅買家嘅。即係你譬如你個 suspension 咧，你 set 到運動咧係直情係歐洲式嗰種。係啦，即係可以跑好快 Autobahn 你都係好勁嗰種咯。係冇錯。喺同級車入邊咧，有氣壓懸掛嘅真係唔係好多嘅啫。Zeekr 7X 去到 All-Wheel Drive 呢個4驅版咧，就會全車有個氣壓懸掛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裡面嗰支 damper 都係一個電子控制嘅 damper，即係話無論個車嘅高低啦、damping 嘅軟硬啦，都可以有唔同嘅組合、唔同嘅調校。就正如你頭先所講，其實佢個變化係幾明顯嘅。你話裝氣壓懸掛、電子避震，只係一個物品嚟嘅啫。咁個物品都有分高低㗎嘛，即係個級別。
有啲 quality 高啲，有啲係 quality 低啲。咁呢個係明顯佢做到嘅工作範圍係闊嘅。咁另外咧，佢成個打造嘅平台咧，無論係細電嘅後驅啦、大電嘅後驅或者係今次試嘅四驅啦，佢都係用咗800伏嘅電力平台。咁呢樣嘢咧，同級車都係少嘅。嗱，小鵬有嘅，小鵬上次 G6 我哋試過啦，嗰架都有800伏嘅。但係你睇翻佢 DC 嗰個快充功率咧，呢部係明顯係快一截嘅。小鵬係215至到280 kW。咁呢部咧，如果係細電後驅版就可以 support 450 kW。另外兩部大電版咧就都去到420 kW 嘅。即係大家可能聽到哇400幾 kW 香港冇啲咁快嘅充電機，其實有嘅。依家都會有少量嘅350啦，甚至500 kW 嘅香港都有。咁其實我哋相信嚟緊只會越嚟越多，因為好多公司都想舐一舐呢塊肥豬肉㗎嘛。即係充電係一個生意嚟嘅。咁所以你話呢一刻可能你要揾一啲超級快充嘅，未必係好容易揾到。但係你買架車唔係揸呢一刻㗎嘛，即係你都預咗買翻嚟揸幾年啦。咁可能幾年後你諗緊將來，到時呢架車嗰個叉電嘅速度就會比其他車叻啲啦。嗱，咁後驅嘅細電版咧75度電。大電嘅後驅同埋四驅咧，都係用緊100度電嘅。細電佢哋就用緊磷酸鐵鋰電池，大電就用緊3元鋰電池啦。喺輸出方面咧，佢其實都冇乜忍手啊，係一個高性能輸出嚟嘅。即係最平嗰部269000幾嗰部咧，單摩打都講緊421匹喎。其實係好多同級車嘅頂級版都未必有呢個數字嘅。咁而我哋今日試嘅呢一部頂級 Platinum 四驅版就更加誇張啦，645匹，710 Nm扭力，即係0至100係4秒以內嘅事嚟嘅。你如果純粹計數字，佢係一啲高性能跑車啊 M-Power 嗰啲質素嚟嘅。咁但係我哋揸呢類嘅中型 SUV 又未必係追求呢樣嘢，只不過咧呢樣嘢我覺得俾咗少少端倪出嚟。即係以往咧，我哋發現有啲電動車輸出唔係好高，可能得200匹左右。咁佢為咗咧就係補嗰個續航里程，輸出同埋個里程其實係一個 trade off 嚟㗎嘛，係啊。咁但係呢部車咧，佢可以做到個輸出咁高，但係個里程亦都唔低嘅。我哋今日試呢部車咧600幾匹，但係個 range WLTP 都有543公里嘅。我覺得整體嚟睇咧，就係佢嗰個電力嘅平台同埋成個電控嘅效率咧，就表現到我哋既可以做高輸出，亦都可以保持到個里程。咁就係其中一樣佢哋比較領先嘅嘢啦。電動車咧，其實有3樣嘢大家都關心啊，就係個電量有幾大啦，嗰個輸出嗰個動力有幾勁啦，功率有幾勁啦，跟住里程有幾長啦。其實咧幾樣嘢都係互為因果，亦都係互相影響嘅。係。你諗下，你叉電可以叉得咁快，啡啡聲叉入去嘅話，即係話嗰個電池嗰個電極咧吸收電子離子能力快啊嘛。係。所以輸出咧好多時候我哋話輸出嗰個動力啊，個 bottom 咧未必喺個摩打嗰度，就喺個 inverter 同埋喺個電池嗰度咯。冇錯冇錯。咁如果你個電池能夠食啲電落去食得快嘅話咧，即係話咧個輸出電咧亦都係個能力強。咁所以咧先至可以解釋得到頭先你講嗰個情況。係。有啲車咧係靠撳低個輸出咧先 keep 到個里程嘅。咁但係呢架咧似乎睇落就冇需要啦，就話我電本身係夠大，出電入電嘅能力強，我就可以輸出一個勁啲嘅功率啦。咁當然啦，你不斷咁樣狂輸出功率，你嘅電力梗係唔襟玩啦。係冇錯。咁呢個咧就留翻俾司機自己決定啦。係冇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剛才試例如話嗰度加速能力，佢有3個級別俾你揀噶嘛。揀運動當然好勁啦，砰0至100 4秒以內。咁但係當你行舒適嘅時候咧，例如我哋而家用緊舒適啦，基本上踩落你又唔會覺得好突兀啊，好難控制。我覺得揸起上嚟咧，油門嗰個控制亦都係相對容易。我頭先反覆咁樣試咗好多組合，我哋而家呢個組合啊，真係認低佢。舒適嘅加速力，標準嘅 regen 呢兩樣嘢咧係好容易揸，好舒服。尤其是個 regen 咧，你一收腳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少少緩衝嘅，等你決定會唔會你自己都把心不定嘅，收唔入俾油啊。咁呢個咧，我哋之前試有啲型號咧，我哋都見過咁樣嘅設計。但係其實你將佢校到強咧 ，pattern 係一樣喎，即係話你收腳嘅時候咧，佢唔會即刻嚟嘅，佢都俾少少時間你諗清楚，話係咪真係收啊？咁你係啦嘛，咁然之後咧，佢亦都係慢慢收上嚟，只不過強度咧係比標準嗰個強度咧係強啲，但係成個 pattern 係一樣。除咗呢一個少少緩衝時間之外咧，佢真係嚟 regen 嘅時候咧，佢都唔係啵一聲上咗嚟喎，佢係咁樣上嚟。揸電動車或者坐電動車最唔舒服咧，嗰
嗰種感覺。即係電動車都發展咗10幾年啦，大家都知道呢個問題㗎啦。咁所以咧嚟到呢一代咧，我覺得只要我哋揀標準模式咧，真係老公公老太婆坐喺度咧，你都唔會挫親佢。咁至於嗰個加速力咧，我覺得去到標準咧已經係都幾勁，似滴滴㗎啦。即係如果運動嘅話咧，其實係勁得滯，多過你嘅需要。我覺得你可以咁講啊。起碼我哋喺香港呢啲咁樣嘅城市道路咧，其實係舒適同埋標準咧，已經係咩都夠㗎啦。減震模式亦都係啦，個舒適性咧，同我哋試過大部分嘅國產型號電動車係差唔多嘅。但係去到標準咧，已經係好少國產電動車有呢一種表現㗎啦。而家去到運動咧，你直情唔覺得佢係揸緊一部國產電動車？我覺得成架車佢本身個設定咧，同國產電動車有少少出入，就係佢個底子啊，都唔係以好柔軟啊舒適為主，佢都係行比較 sporty 少少嘅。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可以俾我哋調節嘅版面組合咁多咧，就令到佢嗰個工作範圍啊，成個面向係多好多咯。好嗱，我哋交換揸下睇一睇，你又覺得邊樣最好啊？好啊。如果要我揀一個覺得最滿意、最舒暢嘅轉向模式，我諗標準會係比較好啲。係啊，舒適咧就輕得滯。而呢個運動咧，因為個重量係營造出嚟咧，運動嗰個我覺得就好似 too much。因為呢架係一個電動車啦，有好多自動轉向功能啦，下低好多機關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就係呢架有 four wheel。當你有 four wheel 嘅話咧，無論你係電動車好、油車好咧，你嗰個軚感咧都冇可能可以做得好 juicy 嘅。咁所以佢唯有係你想要有重量俾重量你咯，但係個重量係同你個速度同你個轉向角度係冇乜特別關係。所以你識運動只可以俾多啲重量俾你，咁反而覺得仲攰添。攰咗隻手啊！咁所以我個睇法同你一樣啊，標準係啱啱好。舒適真係輕得滯。咁但係頭先我又有同你一樣啦，試下唔同嘅組合。我覺得嗰個懸掛嘅高度咧，都影響架車嘅動態，幾明顯嘅喎。咁佢呢個氣壓懸掛咧，其實可以升降個範圍去到70 mm。頭先我哋都見過，哇！成隻手掌塞入去到得翻少少都得嘅。龍 Sir 你之前有講過啦，氣壓避震嗰個高低其實都會影響嗰個彈簧嘅軟硬。係啊。好矛盾㗎，你升高佢，你谷多啲壓力落去就會令到佢硬咗。係冇錯。究竟你係想好 sporty 係咪最低係最好咧？又未必嘅。我覺得中間咧，其實佢都 handle 到好多路面嘅狀況㗎啦。咁但係升高有着數嘅，例如有陣時可能你真係落大雨或者好多雜物衝咗出路面，你升高架車就冇咁易刮到啦。咁同埋overall，如果你係行 highway 多嘅，你降翻低少少架車，對於電力嘅效率都會有着數嘅。其實我發現一樣嘢，呢架車佢真係設計嘅時候第一筆畫落去咧，都係同傳統國產車嗰個理念有少少唔一樣。我覺得佢係啊，就係咩咧？國際化啲嘅感覺。係啦，嗱，你見到佢個 wheelbase 都2.9米啊，後排位個 leg room， 你話夠唔夠大咧？當然係夠大啦，舒服啦。喺電動車嘅世界裏邊咧，個 wheelbase 咧第一個考慮就係個電。考慮夠電之餘咧，後邊嗰排位擺前擺後咧，其實同你個操控有關，同埋你個行李箱同乘坐空間嗰個比例咧係有關係嘅。傳統國產車嘅概念咧，你見到咧都係中意攞多啲乘坐空間嘅，以人嘅空間為主。係啊，咁呢架咧睇咦好似一啲外國設計諗法啊。咁龍 Sir 你又覺得呢架車個車廂 build quality 你有咩感受咧？上次我哋試009咧都覺得哇，真係幾有水準嘅喎。我覺得佢嗰個風格咧屬於簡約嘅，你見到佢用嘅料咧摸落去觸感係幾好嘅，靚嘅。咁但係咧就唔會話整到好花碌碌啊、顏綠色啊，好多 features 咁樣。有啲北歐嘅 style 嘅。我會比較中意佢摸上去嘅質感，即係好多嘢都係 soft touch 啦，有唔同嘅物料組合啦，但係唔同嘅物料組合唔會好撞啊，有啲會撞到好怪㗎嘛。同埋佢成個車廂設計咧，都同你所講啱嘅，簡約少少，起碼你個人坐落去會覺得幾舒服喎。
唔需要搞太多 fancy 嘅嘢咯。呢個頂級版咧，佢性能高啲，咁所以嗰套剎車系統都會唔同嘅。大家見到有隻橙色嘅鮑魚啦，橙色卡鉗4 port 嘅，就係一個日本牌子嚟嘅 Akebono 嘅出品啦。20寸拎都係呢個 all-wheel drive 版本先有嘅。咁大家可能見到今日試呢部咧係黑色拎嚟嘅，其實佢黑色拎啦，黑色頂架咧都係 optional 加上去嘅，加多萬零蚊左右啦。同埋我哋望到條車胎都係應該呢個高級版先有嘅，就係用緊米芝蓮嘅 Pilot Sport EV 啦，都唔平嘅呢套胎。所以你見得到硬件咧，呢啲嘢就冇得呃人嘅。係冇錯冇錯。見得到嘅地方咧，咁啊落足料；見唔到嘅地方咧，都落咗好多心機。係啊，佢係真係有啲想法同埋細節上去考慮到嘅嘢比較多啲。頭先講話佢嗰個 DC 充電效能好勁啊，其實佢 on board 咧都係等本㗎，佢係用咗22 kW 嘅 charger 嘅。大部分嘅車普通 standard 咧都係11 kW，22 kW 唔係冇，但係多數都係要俾錢 optional 加嘅。咁呢部咧3個 model 都 standard 咗22 kW 㗎啦，咁所以話其實都真係等本嘅。30幾萬甚至30萬中呢個價位嘅中型電動 SUV 咧，主要對手可能講緊係 Model Y 啦，又或者小鵬嘅 G6 啦。呢部 7X 拍埋去咧，其實性能上佢就拍得住 Model Y 嘅，甚至比 Model Y 仲高少少。對比 G6 咧，佢就贏在嗰個800伏嘅電力平台，佢嗰個效能就再高少少。所以你話計到好 marginal， 真係同級嘅對手咧，就唔係好多。但係因為要鬥嗰兩個對手都唔弱嘅，所以佢喺 quality 上邊，我覺得都即係花盡心思去做㗎啦。所以如果唔係 budget buyer，其實你褪一褪多幾萬蚊出嚟咧，係啊，個海闊天空你得到嘅嘢咧，真係唔成正比喎，可能多咗好多嘢。係喎，即係我哋講話，喂呢個唔係鬥平嗰個市場，但係其實佢都唔係貴，即係講緊都係30零萬嘅啫。以往你冇可能想像得到30零萬全車氣壓彈簧、電子避震，然後有600幾匹馬力 ，range 又夠多，睇你個人個需求啦。即係你只係求一架電動車平平地，可能10零20萬最好搞掂佢啦。咁你未必需要睇呢部嘅。但係你買部車真係為quality 啦，為駕駛，為個 ride 咧，咁呢部嗰個滿足度就應該高好多。之前都有唔少人問過我哋，喂幾時試呢架 7X 啊？即係好多人都係想買呢一個 segment 嘅 SUV 嘅。今日我哋就試咗俾大家睇啦，我哋試咗個最頂級嘅 all-wheel drive 版，有機會我都想試下無氣壓避震嘅版本，即係同呢個出入有幾大嘅。普通版都爭成10萬蚊㗎嘛。哦，係啊，咁都係可能有啲人會考慮嘅一個因素啦。咁睇下遲下我哋會唔會有機會試埋普通版啊，或者中級個版本。但係 overall 我想講，我哋試咗3款嘅 Zeekr， 即係 X 啦 ，X 就係一個買性價比嘅。上次009咧。佢又真係顛覆咗少少個電動車 MPV 市場，即係做到嗰個水平拉高咗啦。咁今次試 7X 我都覺得佢哋係交到功課嘅。可能 so far 我哋暫時試過嘅3款車啦，都有唔同嘅取向。咁以一個比較新嘅牌子嚟講咧，其實個 spectrum 都幾闊嘅，即係照顧唔同嘅人啊，唔同 budget、唔同需求嘅人。睇下其他嘅車款啦，我哋其實喺國內仲有好多唔同車型嘅，會唔會遲下都嚟到香港啦？即係市場上一啲鬥平鬥多features 嘅電動車咧，就我哋已經試好多啦，係都幾飽和。嗰個市場亦都係好熱鬧、好熾熱啦。係。咁我哋今次咧就試翻一架另類一少少嘅嚇，個追求多啲嘅嘢咯。我相信市場上總會係有呢啲買家嘅，即係佢個 budget 咧唔係緊得咁交關。問題就係我俾多咗啲錢，我攞多咗啲嘢，究竟個比例係點樣咧？究竟係俾多好多攞多少少啊，定係俾多少少？哦，原來海闊天空攞多好多。咁呢個每一個人追求嘅嘢係唔一樣嘅。冇錯。又係講翻一句啦，即係唔講價錢啦，我哋就講以車嘅揸車係啦，揸車好冇錯，好冇揸呢一個咁樣嘅角度出發咧，我哋覺得就係俾多啲少少咧，又好似得到幾多係，所以真係幾有個 quality 啊，個水平係幾高嘅呢部。今次試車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試其他車啦。最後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。仲有多謝我哋會員。係啊，上次我哋睇戲都幾開心喎。咁如果仲未加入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加入啦。我哋會陸陸續續咧舉辦多啲活動同大家一齊玩㗎。好啦，
咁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